啲牛肉咧係牛片嗰種嚟嘅，咁我啱先試過件啦，唔算醃得好犀利啊，老老實實啦。咁你係輕輕醃過，梗係有㗎啦。至於呢個咧係米嘅成分係極高嘅，你睇下咁唔透明就知道啦。咁除咗土庫靈，仲有好多山草藥啦，入地老鼠啊，牛大力都有喎。飲完會唔會好大力嘅？而咧蓮藕啊上市啊，依家未算話最靚嗰陣嘅。不過嗱，老老實實啦，最起碼我呢度見到有蓮藕同埋馬蹄賣咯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星期日，而家朝頭早咧9點8個字啊！今日同個老婆嚟到番禺石樓鎮呢度，原先咧我哋就諗住去趁墟嘅300墟啊，喺石樓鎮嗰度咧係有一個，但係去到竟然發現啊，因為成本唔俾佢哋擺，咁所以就冇啦。然之後我哋就轉場過咗嚟呢一度。就喺石樓鎮原先嘅墟隔離嘅啫，呢度石興臨時擺賣場。啱先我哋已經經過啦，非常之熱鬧。趁墟有咩睇咧？我哋快啲入去啦！你睇下阿姨攞晒啲黃皮出嚟賣，等陣先。我哋揾啲嘢食先。啱先見到嗰檔咧，嗰啲黃皮幾鬼大粒啊！不過而家咧，我哋仲未食早餐啊，可能去揾啲嘢食下先。冇理由未食早餐食黃皮㗎嘛，係嘛？哇！我哋一入嚟市場咧，就已經揾到一檔腸粉啊，4蚊雞齋腸，仲有幾錢啊？我哋食咩啊？雞蛋腸啊，排骨腸啊，唔緊要啦，樣樣都好食嘅。加牛肉腸加瘦肉蒸米。好。蒸米粉啊，牛肉腸同瘦肉蒸米粉。哇！呢個真係少見味。好，我哋嘅嘢食到咗。哇！呢啲村裏邊嘅鋪頭咧，真係唔同啊。同埋呢一個先經典啊！我真係未食過啊！呢個叫做蒸米粉啊，瘦肉蒸米粉，全場最貴佢㗎啦嚇，8蚊雞。唔係呢個最貴，牛肉腸。牛肉腸哦，咁呢個係幾錢啊6蚊啫。哦，呢個6蚊添咋，全部記錯晒。係咪有老細知道我啲心水咧？我睇見佢，我都係有少少菜嘅，但係就唔算好多咯。咁啊，個牛腸睇上又幾好，同埋啲豉油咧同埋油啊係自己去加㗎。你中意落幾多就幾多㗎啦。咧喺老城區咧食得嗰啲拉腸粉多啊，嚟下番禺食咧係就零舍唔同嘅。有米味最緊要係啊。嗱，稍鹽咧我就落得豉油少啲啊，其實可以再落多啲嘅。咁陣間唔夠咪自己再加咯。以前我哋細個食腸粉都係咁嘅啫嘛。哇！食完呢個飽咗先。喺得市場呢度呢啲拉腸粉咧都唔會差，因為點解咧？嚟食嘢嗰啲都係呢度嘅街坊嚟嘅啫。啲街坊嘅你整到咁花巧做乜嘢啫？係嘛？啲牛肉咧係牛片嗰種嚟嘅。咁我啱先試過件啦，唔算醃得好犀利啊，老老實實啦。咁你係輕輕醃過，梗係有㗎啦。不過怕油膩，我唔落咁多油啫。如果落多啲油咧，應該會更好味嘅。好薄嘅。好薄啊！真係好薄。係唔係我哋而家去嗰啲連鎖式腸粉食到嗰種薄？嗰種就真係比呢個薄㗎。嗱，老老實實嚇。不過咧，佢就澄面多啲，米少啲，咁咪睇上去薄咯。至於呢個咧係米嘅成分係極高嘅，你睇下咁唔透明就知道啦。我啱先仲見到幾多老街坊啊喺度，有時可能佢哋擺檔啊過到嚟，咁做到一輪咯喎，差唔多為咗收工，咪過嚟食早餐啦。又或者咧有啲市民啊，有啲街坊過嚟買菜，咁啱嚟食個碟早餐再買菜又得嘅啫。接落嚟就試下呢個啦，哇！用嗰種拉腸粉咧嗰種櫃桶嚟蒸嘅喎，幾鬼過癮啊！個老婆仲笑我，佢話你未見過咩？係啊，我係真係未見過嘅。嗱，呢啲老街坊食堂啊嚇，台面咧一定有支咁啊，因為呢個梗係唔係我拎嚟㗎啦，係嘛？應該啱先嗰阿叔飲剩嘅。常呢一種米粉啊，就係2種做法嘅啫嘛。一個咪就係炒咯，一個就係湯。湯我就真係唔係好中意嘅，尤其呢啲咁熱嘅天氣。
炒我都還 OK， 加啲蛋啊、剩啊嗰種咧，佢食起身個口感咧係會比炒啊又或者湯啊會更乾爽㗎。咁但係咧又唔會有咗炒嗰種好油膩嘅感覺咯，好清爽嘅米粉。好，我哋食飽飽10零蚊有一份早餐，其實多佬咧係食唔晒嘅。咁我老婆仲話想買杯豆漿喎。係啊，趁墟就有呢個好處啊，佢又似市場啦，又有好多嘢食啦，好多農民攞出嚟嗰啲農產品啦，每一次都唔同嘅。嗱，至於我哋咧就油炸鬼啲嘅冇買啦，就買咗2杯豆漿，估你估唔到幾錢啊？2蚊，唔係1杯2蚊，係2杯2蚊啊！嗱，我哋嚟到番禺石樓就梗係會有揸車嚟嘅，咁啊見到哇已經有水果啦，啊呢個佢最中意啦，芒果啊，7個半銀紙斤，同埋仲有南沙桂味，應該冇睇錯啊，係南沙唔係南海啊。嗱呢啲咧農民自己啊攞出嚟嗰啲咧先至又平又靚啊嘛，呢啲唔算大粒啦，隔離嗰啲係仲大粒啊。嗱，譬如呢個糯米糍啊，15蚊斤㗎，係嘛？如果你喺市區咧揾唔到咁嘅價錢有咁嘅貨，而且佢又仲係帶枝㗎。話說以前咧荔枝啊個名啊叫梨枝啊，離開個梨啊，咁後尾先至改名叫荔枝。點解叫梨枝咧？就意思就係話好簡單啫，係食過荔枝嘅觀眾都應該知道啦。佢一離開嗰個枝咧，3日之內你唔食咧就掉得㗎啦，所以就叫梨枝。離下咪變成荔枝咯。嗱，水果咧，我哋就等陣轉頭再買，我哋再行下墟呢邊先。呢度仲賣醬菜添喎，哇！嗰啲醬菜嗰啲味咧，不過唔同我哋廣東菜啊，我哋唔係好啱啊。至於呢邊咧，仲有賣衫㗎啦。嗱，老細就坐喺上邊咁樣揼住佢哋啲貨，10蚊件咋。暫時睇上嚟咧，呢個墟啊冇我哋上次去嗰個墟咁刺激咁過癮，但係咧感覺上呢度啊就好行啲，冇咁曬。上次嗰度嘅咧就真係曬到好凄涼㗎啦。咁通常呢啲墟咧，你係要睇啱時機㗎。嘅佢咁啱撞正農曆初3、初8、初2、初7、初5或者初10咁樣先至會有嘅，就唔係話我日日都有嘅。如果剛好再遇上星期6日咧，咁啊更鑊，就好似今日咁咯。嗱，甚至連呢啲咧刀具啊、士巴拿啊、五金嘢啊，全部都有噶。嗱，甚至擺攤咧港貨啊、和術油、和濟公都有喎。嗱，通常咧有龜賣嘅地方咧，都係有土茯苓啊，佢哋係一齊噶嘛，係嘛？咁除咗土茯苓，仲有好多山草藥啦、入地老鼠啊、牛大力都有喎。飲完會唔會好大力嘅咧？仲有呢一種係好嘢嚟噶。卡嚟煲湯咧對喉嚨極好啊！野生石橄欖啊，我哋先唔好講佢係咪野生先啦，即係以我能力梗係冇辦法分別嘅。但係石橄欖咧，卡嚟煲湯係極好嘅。接落嚟，我哋行市場裏邊啊，外邊咧係臨時擺賣點，呢度咧就唔係臨時擺賣點，係固定嘅，同其他市場一樣啦。呢度都係會有菜賣啦，亦都好正常。而家有啲咩瓜果上市咧？嗱，當然啦，你話同清河市場比，咁啊體量唔大嘅，唔同嘅。清河市場係要揸車入去嘅，呢度咧就步行都可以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唔同清河市場比喎，呢度其實都算幾大嘅。天氣一熱咧，蓮藕啊上市啊！依家未算話最靚嗰陣嘅，不過老實實啦，最起碼我呢度見到有蓮藕同埋馬蹄賣咯。馬蹄咧，老闆仲提供現切服務，而且睇上去價錢唔係好貴，未切嘅，2個2銀紙咋？個老婆咧，
嗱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仲見到啊膠筍啊，咁其實真係半糖唔瘦咧，因為幾樣我都已經揾到啦。馬蹄又唔係再講啦，蓮藕啦，膠筍唔係成日見得到啊，價錢幾錢啊？4個半銀紙啊！呢個係薯仔咩？果係嘛？咁嘅咩？係喎，又真係薯仔喎，咁大隻嘅咧，2蚊斤喎，幾鬼大隻！好似咧嗱呢啲細隻㗎啦，呢啲已經係最細隻㗎啦嚇。呢啲啊咁大隻㗎，呢一隻啊，邊隻啊？哇！呢隻好似好似個波咁大喎，加一支汽水咁重啊有。再嚟就到水產部，不過暫時睇上去咧，呢個水產就唔算好多啦。話說係咁嘅，石樓鎮呢度啊，其實係仲有一個水產市場嘅，不過可能會晏少少。究竟去唔去咧？到時再講。眼見呢度水產市場冇西朗市場咁火爆咁多咯。嗱，啱先左邊嗰啲你話鹹水貨啊，好遠攞翻嚟咧。呢邊咧就淡水魚啦。咁啊眼見都有幾檔嘅，而且咧仲係好似以前啊，我哋細個嗰陣嗰啲湯魚檔咧，你係聞到好腥嗰種味嘅。啱先咧，我哋就買咗少量嘅蔬菜，價錢梗係唔貴㗎啦。而家咧應該就會買啲水果啦。呢度咧佢啱好再落啲咧就會到南沙咯喎，再上啲咧又翻去市區咯喎，所以咧嗰啲嘢特別平㗎。所以通常如果我哋有揸車嘅話咧，都係會嚟買多啲菜嘅。你唔同喺市區輕買少少就算㗎嘛。啱先咧，老婆啊，去後邊嗰度諗住揾紅麗牌米酒啊，咁因為我哋屋企嗰邊嗰個超市又冇喎，咁啊，所以諗住既然嚟到番禺睇下有冇啦，咁都係冇嘅，咁啊，再行多2間睇睇啊。嗱，未翻出去市場啊，已經俾呢個吸引到我啦，3個半啊，攞啦買啦，係啊。帶住細路仔見到啲又執晒人哋又話你係有冇規矩㗎？你真係。話咁快咧，又俾我哋揀到一袋農民自己種、自己攞出嚟食唔晒嗰啲黃皮啊，3個半銀紙斤喎。哇！嗱，呢度寫住米酒喎，有冇㗎？幾大隻米酒子？唔係呢啲啊，雜貨鋪喎應該去。係啊，呢度係賣煙仔嘅。嗱，呢個咧就糯米糍，15蚊，啱啱啊經過㗎啦。咁隔離咧就桂味，老婆咧就嫌啲桂味細粒咗啲。係啊。通常咧買荔枝有呢個好處啊，可以試先嘅。我哋就決定買1斤糯米糍試下啦。啱先老婆試過，都仲係有少酸味，話好似砂糖罌嗰啲咁嘅感覺嘅，但係個核咧勝在夠細嘅。咁啊老細咧好厚道啊，幫我哋剪開嗰啲枝嘅，呢啲已經最大嘅啦。我嗰個時候可能今年雨水多。黃皮又得，我食咁啊，你食呢啲。仲有呢啲衫賣，啱先我哋經過，不過呢啲款式就真係唔係好合適我哋啦。咁啊前邊咧喺我哋啱先食腸粉隔離嗰個鋪頭啊，仲有間臭豆腐添嘅。唔通連小朋友都有得買？梗係唔係啦，講笑嘅啫，係嘛？呢度咧就係啱先我哋去嗰個市場隔離啊，咪就係石樓中學咯。今朝我哋仲見到有啲同學仔返學嘅。好啦，我哋再去第二個地方。200米後，在道路盡頭右轉。300米處有違法拍照，請前方紅綠燈路口直行，走右。左轉，進入市連。
好，既然我哋嚟到番禺咧，又充下電啦。呢度係哇貴喎，過6銀錢一度電啊！不過都唔好理佢啦，點都平過用油嘅係嘛？但係咧呢個地方啊，佢係 BP 做㗎嗱，呢個啊 BP 即係石油公司啦，係嘛？連石油公司咧都做埋充電樁，而且佢通常啲充電樁咧以前都講過啦，佢哋係會接入支付寶裏邊嘅。咁換言之咧，你係唔需要又下載一個 app 嚟充電㗎啦。你直接用翻支付寶咧，一掃咁你就可以充電，有甚至乎仲會有更多優惠添。呢度咧原來仲有休息服務站㗎喎，我哋又去睇下係咩樣先。嗱，我哋嘅車仔又喺嗰度充緊電啦。咁而家呢啲充電嘅地方咧，仲有有自動售賣機啦，你可以買嘢食啦，甚至乎仲有個休息室添。呢個休息室就爭少少冇冷氣嘅。我曾經去過休息室，裏面仲有冷氣嘅，幾好瞓啊！可以。好，咁我哋唞唞先，等陣揸翻架車，再慢慢同大家喺架車充緊電嘅時候咧，又帶大家喺附近行下。呢度附近咧，番禺出名咩多咧？出名就工廠多，確實係啊！喺我哋呢度咧，全部係工廠區。喺前邊往右轉咧，就係啱先我哋去嗰個市集嗰度。嗱，我哋充完電啦，其實我係未充滿㗎，用咗21蚊咯，大概充咗150公里到啦。呢度充電咧都幾貴嘅。嗱，今集影片咧暫時到此為止，我哋下集見。下一集咧，我哋會翻去蓮花山港嗰邊，嗰度有我哋經常去食嘅一個海鮮粥啦，同埋嘗試一下睇下夜晚買唔買得到海鮮市集嘅。我哋約定大家下集見，拜拜。